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Annie 教大家用 Photoshop 啊。咁啊，上集呢講咗啲正經少少文字特效嗰啲啊嘛技術啦，又估唔到咁多朋友中意，反應都唔錯喎。咁今集教大家啲咩呢？大家見到呢張相啦，如果有睇我哋玩 GTA 就知噶啦。咁啊，前面呢個呢就阿俊啦，咁後邊呢個係我嚟嘅。咁其實呢張相呢擺明一個正宮啦。就係話咧，我同阿俊去打劫，咁當然啦，我啊識得做設計噶嘛，我啊可以 edit 相啦，咁我就今次咧打算咧將我呢個樣咧變成阿俊，即係 total 咧有兩個阿俊去打劫嘅，咁啊嗱聲，而家嚟移花接木，咁我哋分析下呢張相先。第一咧就我呢度咧個光源咧就光阿俊啦，首先咧就要將阿俊掟過嚟我呢邊啦。咁阿俊個樣咧就冇理由一樣樣噶嘛，咁啊切咗阿俊個頭出嚟之後，切咗阿俊個頭出嚟之後咧，咁我要做少少修改嘅 ，OK， 咁啊第一個步驟係最興奮嘅就係切阿俊個頭出嚟先。咁啊首先我撳咗個 M 掣，即係呢度嗱 shortcut 係 M 啦，見唔見到？咁可以咧括一個所需嘅地方，呢個係我所需嘅地方嚟嘅。括咗之後呢，咁我通常撳 shortcut 嘅，咁啊 PC 呢就 Ctrl J 啦。你見到啦，阿俊個頭就俾我咁樣裁咗出嚟啦，見唔見到？其實呢 Ctrl J 即係 duplicate 你所要選取嘅地方啊。duplicate 即係啲咩啊？複製啊，係啦，複製。嗱咁啊，而家我哋就要退一退地，因為咧冇理由就咁擺落去就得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話咧冇理由我就咁擺落去，冇可能噶嘛，係咪？咁啊要退一退地。咁點退地咧？其實咧，因為呢張相咧個質素咧唔係太好啦。咁我哋用啲簡單嘅方法退地先啦，好唔好？第時有機會咧就用啲深奧少少方法教大家退地啦。加上個地咧又唔係全白咧，咁啊，我今次用嘅方法咧就係用 Pen Tool 呢個鋼筆。咁鋼筆咧我就勾選咗阿俊個頭嗰啲位置嗱，你見到我啦就用得好純熟嘅。咁如果你哋想練鋼筆呢，我就勸大家啦，真係揾啲物件呢，好似我咁樣啦，係咁括，係咁括到隻手都攰晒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嗱，因為呢，始終呢個係遊戲啦，所以佢啲髮絲呢。咁其實都幾大條，都唔係髮絲嘅，一束髮咁滯。咁如果你話真人嘅髮絲呢，真人相嘅髮絲你要退地呢，有少少技巧嘅。遲啲我會教大家嘅。OK 嗱，咁已經括咗阿俊佢個頭出嚟㗎啦。OK，咁而家呢，我哋睇翻先 ，Paths 裏邊呢，呢度呢，其實我係我頭先括嘅嘢嚟嘅，呢度呢個位。咁啊。撳 Ctrl 有個手指下邊有個虛線正方形 ，click 一 click 佢，咁就有個 selection 嘅啦。咁去翻 Layers， 撳翻呢個位，唔好撳錯啊！撳翻呢個位，撳 Ctrl J， 跟住咧阿俊個頭咧大致咧就退咗出嚟噶啦，大致 OK， 咁試一試放落去先，喂，得唔得？哇，有兩個阿俊個頭，有兩個。好，好大個頭喺度。OK， 好，繼續。咁其實就未算得嘅，係咪啊？你見啲頭髮咧咁樣一束咁樣，怪怪地咧。呢度啲頭髮怪怪地咧。咁我有咩方法咧可以整到佢真實少少咧？咁啊畫啦，好唔好啊？始終呢個都係遊戲嚟嘅啫。咁我用I 呢個吸色嘅工具。好，吸色咁啊，撳 I， 你見到呢度啦就轉咗色噶啦。咁我撳白色呢度轉咗色，肉色嗱咁樣個嘴啊 ，OK， 咁頭髮咁樣，跟住撳 B 就係呢個。咁我但係我用 brush 啦，揀翻 brush， 咁用呢個啦。
咁啊畫到你覺得啱就得噶啦。如果唔啱咧，就 Ctrl Reset 咁啊，退翻一步啦，好冇？即係叫做undo 咁樣啦。其實你有得對照嘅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有得對照嘅。咁咧，你唔係淨係嗱，你時不時你要轉下色喎，咁 I 時不時轉下色啦喎。咁啊，再撳 B 咁啊，去畫翻啲頭髮啦。咁啊，畫多幾條咧就得噶啦。呢度咧睇下，佢原本嘅色係點㗎？咁啦，OK。大致咁啦 ，OK 噶啦。阿俊啊，你下次打劫前你好心你梳好個頭啦，好多髮絲嘅真係。OK， 咁啊，阿俊嗰個頭咧就裁咗出嚟啦。我浮一次俾大家睇下先。見到飛咗出嚟啦。咁我通常啦嚇，我通常咧就會保留多啲 layer 嘅。萬一我做錯嘢咧，咁都有得補救啊嘛。咁我拎點樣保點樣可以 duplicate 嘅 layer 咧？都係咧 Ctrl J 啦，咁就可以多咗個layer 7 copy 嘅啦，或者咁拉落去啦，咁啊可以多嘅。OK， 咁我教咗大家點樣可以 copy 啦，咁啊刪咗唔要嘅嘢先，我擺落去啦喎。但係其實個情況啊好尷尬啊，都唔得噶嗬，係咪啊？咁樣得唔得啊？大家收唔收貨啊？唔收貨啦，啱唔啱啊？OK， 咁我哋而家縮翻細個頭。嗱，縮細之前呢，咁我哋就將佢較淺色啲先，因為我哋睇到佢個 size 咧同原本真實個人嘅 size 似唔似啊？透明最好係半透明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對佢咧就對個下巴啦，同埋啲頭髮啦。嗱，大致咁啊 OK 噶啦，我覺得。得唔得？咁樣啦，好冇？嗱，咁樣似好多啦，係咪啊？正唔正？嗱，其實兩個阿俊出嚟打劫，睇下先得唔得？如果可以大翻少少都得喎，大致咁啦。好，咁而家有咩做呢？首先就因為個光源問題啊，你睇下，同埋咧你呢兩個頭太似咧睇嘅，即係移花接木啦。咁我真係整少少光源落呢個頭度，好冇？光源嘅話咧，我又重複 duplicate 多一個 layer 啦，即係而家有兩個頭啦。咁之後咧，其中一個咧就整光佢，點樣咧就add image adjustment， 跟住就呢個啦，image adjustment 之後就呢一個啦 curves 咁樣啦，整光佢先，整光咗啦，見唔見到？好光，咁比原本嗰個光咗好多嘅。之後就撳呢個掣。可以愛嚟select 整個 selection 嘅，大致括到咁樣啦，好冇？括到咁樣，俾個 mask 佢 mask。OK。去到咁嘅情況咧，有一個問題啦，哇咁核突嘅。咁我哋喺個 mask 度做手腳，喺個 mask 度做手腳。mask 呢度咧，你見到啦，黑色同埋白色。黑色咧就係唔出現嘅地方，白色咧就會出現嘅。咩意思咧？譬如我記得撳個brush tool 啦，跟住我嗰個顏色要整到黑色，咁我校翻大粗啲支筆咁樣啦，校翻
譬如我而家係黑色噶嘛，呢度黑色噶嘛，咁我游落去咧，其實咧就游落個 mask 度，跟住佢就會咧變成咧唔出現噶啦，將件事，因為呢個淺色嚟㗎，淺色嚟㗎，記得啊 ？OK， 大家明唔明？咁繼續游啦，游到啱為止，跟住咧你就可以時不時轉換下，用翻白色咁樣啦，白色咁樣啦。咁個影咧就出出地啦，見到。咁呢度好怪呢度，咁我繼續游啦。好啦，咁即係話而家嗰個影咧就叫做跟翻我張相嘅影啦，似似地，但係好似都係唔係好夠光。咁我用 level 整光少少啦，好嘛？哇！阿俊嗰個塊面好厚粉啊，係啊，紅到咁樣嘅度，好古怪成件事。咁我調一調色啦，用 color balance。color balance 點撳咧 ？image 呢度，呢度 color balance 咁樣啦，整走少少紅色先，好紅，同埋少少冇咁多黃色。咁啊！嗱，呢兩層 layer 咧係阿俊個樣嚟嘅，呢層咧就係阿俊光嗰個樣，呢層咧就係阿俊暗嗰個樣，見到？咁我哋仲要調校啊，要整少少嘢㗎，未完㗎。咁條頸咧其實根本係唔得㗎喎條頸。咁我首先我將呢兩個 group 咗先啦 ，group 係點樣咧 ？Ctrl G group 咗，見到 G。跟住呢個係阿俊嘅 head 啦，好冇講個名。之後咧就我哋俾個 mask 佢又俾咗 mask 佢，之後撳 B。我頭先教過大家啦，黑色就會令到嗰件物件消失噶嘛。咁我而家教黑色，咁我將條頸咧抹到佢同我條頸融合，見唔見到？融合咗啦，得唔得啊？條頸係咪好神奇啊？得唔得先？融合咗啦，見唔見到？咁啊，見到我後邊有執頭髮嘅，咁我梗係應該要整走佢啦，啱唔啱啊？咁 anyway， 而家嗰個狀態咧都算係咁嘅。咁而家就整走我後邊執頭髮啦。我睇下阿俊呢個係點樣先？呢度係有件衫嘅，咁我執頭髮就入咗落件衫度。好。嗱，會喺嗰個image 度做一樣嘢啦。我習慣性咧都係保留翻嗰原本嘅 source 嘅。我唔會喺呢個 layer 度做，因為喺呢個 layer 做咧，咁之後咧想翻轉頭咧就好辛苦啊。所以咧我就揀呢個正方揀呢個 selection tool 啦。我括翻個我需要工作嘅範圍，呢個括咗啦。咁都係嗰個動作 Ctrl J， 咁就 duplicate 咗呢個 layer 出嚟。呢個 layer 就係我個工作 layer 啦。咁變咗咧，我唔會喺呢度做。如果我喺呢層 layer 度做咧，咁我就好麻煩，翻唔到轉頭啊嘛。我就永遠都喺度做嘅，好冇？咁啊，而家就考你畫畫嘅技巧啦。其實都係畫畫嚟嘅啫。咁首先咧，要將阿文仔個頭遮住我啲頭髮先。文仔係白色頭髮嘅。你哋可以用 S 啦 ，S 即係呢個 Comb Stem。首先撳 Alternate， 攞個 source， 攞呢個 source， 攞咗 ，kick 要 kick 噶，撳 Alternate，kick kick 攞個 source， 之後就喺度可以抹啦。嗱，我啲頭髮就逐漸變走咗啦，見唔見到？見到咁咧嗰套制服嗱，其實呢度咧有啲尷尬嘅位，呢度咩嚟嘅？呢度睇唔係我睇得明，後邊呢個咁嘅色同埋下邊呢個色唔係睇得明，唔係睇得好明。OK， 咁啊anyway 咁啊，用手畫啦，呢度好唔好啊？用手畫，我撳咗 shortcut 添，大家睇唔睇得明啊？I 呢個 I。撳隻色出嚟就呢度，再撳 B 即係支筆，之後咧就手畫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度
畫件衫出嚟。好，到呢邊嘅頭髮啦，呢邊頭髮咧就應該係後邊埲牆嚟嘅，見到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就同樣啦，用 S 咁啊畫埲牆出嚟先，畫多啲都唔怕嘅，暫時。見到畫咗個埲牆出嚟啦。呢度咧就係嗰個白色嘅衫領啊。咁我又要攞翻個 source 啦，咁我校翻幼細啲支筆，如果唔係咧就出界啦。咁畫上去，再校翻幼細啲啦，好冇？畫上去，好。咁套警服畫翻套警服先俾佢。而家驟眼睇咧就係兩個阿俊去打劫啦，見唔見到？都可以接受，但係再可以好啲嘅，咁啊翻 tune 少少啊，再整得好少少，好冇？咁啊費事俾人哋話我哋移花接木啦，我哋咁譬如呢個眼鏡啦，我哋嗰個反光位咧，我哋可以搞一搞佢嘅，好冇？咁兩副眼鏡咧就開始唔似啦，呢度同呢度，咁塊面都要喐少少喎塊面。但係而家問題就嚟啦，譬如如果因為我哋塊面咧由兩層 layer 組成噶嘛，兩層 layer 壓住個塊面，咁如果我淨係喐一層 layer 咧，咁就成件事就穿崩噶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我就諗住咧係 duplicate 呢個我 group 咗嘅，呢個 group 咗做，咁我duplicate 多一層個 group，咁我隱藏咗呢個先，呢個我又係愛嚟保留，萬一我做錯嘢咧都可以補救嘅。跟住我要將佢變成一個 layer， 因為呢個 group 嚟㗎，我將 group 裏邊嗰啲嘢全部合二為一，裏邊有啲咩咧？裏邊有兩塊 layer 啦，都係阿俊個樣嚟嘅。咁我就 Ctrl E， 你記住啦 ，Ctrl E， 一撳咗 Ctrl E 咧，咁就合體咗噶啦。去到呢度咧，我硬係都係覺得有少少可以改嘅。咁我哋做個微調啦，好唔好？我再教大家多個微調。首先都係阿俊嗰個頭嗰個圖層啦 ，Ctrl T，Right Click， 你可以揀選呢個 Wrap， 之後咧你可以局部咁喐動裏邊嘅佢個樣啊，你睇下，可以搞到咁樣都得噶。梗係唔好咁啦，係咪啊？就係咁啦。嗱，而家有兩個阿俊去打劫啦。咁不過咧仲未夠嘅。其實咧我啊收咗阿女王嘅錢，阿女王都話咧就想抹去佢嘅罪證喎。咁我嚟試下幫阿女王咧變成阿俊啦。好，咁啊而家就阿俊個頭喺呢度，咁我開翻個 layer 先，呢度見唔見到？又係 duplicate copy 多個阿俊個頭出嚟啦，移落去呢度呢個位。咁啊步驟記唔記得啊？大家首先要整到佢半透明，咁啊方便可以對位啊。之後就由 Ctrl T 縮到去同阿女王個頭差唔多 size，差唔多啦。咁啊，我撳個0掣咧，佢就會變翻做100噶。三個進，1、2、3，到 where me？ OK， 咁我哋要處理阿女王嗰個面啦。咁同樣啦，我係唔會搞到個 source 嘅，即係原本嗰個 file 嘅。咁我又去到呢個圖層啦，咁 M 括翻所需要嘅部分 ，Ctrl J， 咁啊多咗個 layer 出嚟。呢度咧就係我工作嘅地方。咁我首先就收一收呢度先，因為我要攞翻阿俊個膊頭出嚟啊，因為阿俊個膊頭喺出邊噶嘛。我用呢個啦，快手啲。咁樣撳咧，撳下咧，阿俊個膊頭就會出嚟噶啦，好快嘅啫。
咁啦，OK 噶啦。焗完之後咧，撳我呢個 layer 咧係又係阿俊個膊頭嚟嘅，我俾個 mask 佢。其實咧，你而家見唔到有咩特別嘢噶啦。咁我開翻阿俊個頭，阿俊個頭喺度，我將呢個推過咗阿俊個頭咧，你就會知噶啦。咁樣啦，見到。咁啊，亦都係撳呢個 mask 俾阿俊啦，落個 mask 俾佢啦。之後個步驟又係啦，撳個 B 掣黑色，畫翻條頸俾阿俊 match 翻樓下嗰條頸。而家 tune 一 tune 阿俊個頭嗰個色先 ，Ctrl B 可以 tune 少少色嘅。我唔要咁紅，我唔要咁紅。咁樣啦。嗱，tune 成咁啦。3個阿俊，差唔多得噶啦，差唔多。嗱，你留意下後邊阿女王嗰個頭咧，你睇下佢梳個型個髮型。哎呀，你打劫你唔好咁講究，整到咁高啦，你個頭真係好。咁點樣可以退到地咧？後邊又咁花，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就會揾類似嘅圖案 key 落去就得噶啦。類似嘅圖案喺邊度咧？呢度啦。睇下得唔得？我擺到最高個圖層，盡擺啦，好唔好？睇下撳今次撳60% 啦。務求整走女王個頭。咁啊 Ctrl T 咯，要校翻啱 size， 如果唔係就錯啊成件事。哇，好 match 喎，呢個都好，大致係咁啦。咁我俾而家大致嘅樣俾大家睇，咁樣變成咁樣啦。女王嘅頭唔見咗啦，後邊嗰個玻璃咧亦都係揾方法 copy 到落去啦。咁而家我就要將呢一度同個地融合啦。咁好多時我都係用呢個方法噶啦 ，mask， 跟住咧黑色，撳個 B 掣。撳個透明度低啲，撳大少少，咁啊係咁捽下捽下咧，其實咧就會融合咗噶啦，兩件事融合咗啦。咁呢度阿女王個頭想冒出嚟，咁我就係反翻轉用白色啦。好，但係咧，我俾大家睇下，阿女王咧喺後邊咧有少少朦朦地，因為咧影相會有景深噶嘛。咁我要俾阿俊呢個頭咧有少少 blur 咧先得嘅，咁啊 blur 少少啦 ，filter blur， 咁呢個啦。嗱，見到 blur 到咁樣就唔啱啦，少少 blur 得噶啦。0.9 都好似噶啦，得0.9。咁同埋啦，亦都係有光暗嘅問題。嗱，女王咧就呢邊光，呢邊暗嘅。佢嘅左邊面係光嘅，咁我就將阿俊嘅左邊面變成光啦。點做咧？又係嗰個啦 ，Ctrl J， 整光佢，咁啦，好冇？嗱，呢度其實已經有個 mask 噶啦，咁我就撳落個 mask 度啦，整暗呢邊。咁我習慣都會 group 佢嘅 ，group 咗，咁打翻都係阿俊嘅頭啦。睇下嗰件事就出翻嚟啦，見唔見到？搞掂，3個阿俊去打劫。嗱，後邊嗰個文仔咧就算啦，有得去啦吓，又唔同角度，又影唔到佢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嘅移花節目毀滅證據啊，我哋又完成啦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咧？中意俾個 like 我啦。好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